總價70幾萬買珠海三武旁嘅零公攤精裝修4房啦。咁呢度咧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南平華發商都，周邊配套都算齊全嘅。呢度咧入門處係鞋櫃嘅位置，仲有呢個門全部都係整好晒嘅。第一間房咧可以做我哋嘅客房啦，又或者係健身房都冇問題。呢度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嚇，呢度都係精裝修嘅3件套，都係交付標準。呢邊咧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109平，佢嘅面積都算 OK 噶啦。呢個衛生間，嗱呢度咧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，嗰邊咧係陽台，到時候咧自己要整翻個陽台，或者你參考下整個落地玻璃窗都冇問題。呢度咧係第2間房，可以整為一個書房啊。如果人口多嘅話咧，就整一間房。呢度咧係第3間房，飄窗位置都係贈送嘅。咁我哋嚟到佢最期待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做咗一個 L 字形嘅衣櫃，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。主人房仲有飄窗都係贈送嘅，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喺下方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